Hello， 歡迎翻嚟高老肥仔。大家睇到個標題就知道啦，我同老弟都係確診啦。今次喺台灣呢一波疫情咧，都係走唔甩。咁我由確診到而家係第二日。琴日就情況差啲，幾乎全日都係挨喺張床度。咁今日就好啲，但係我全日都好頭暈暈啊，落地行都好似腳浮浮咁。咁我哋今次疫情咧，其實源頭咧係老弟嘅。喺上禮拜佢哋學校咧有一個同學確診，咁就停課停咗一個星期，咁啊一齊隔離啦。然之後就開翻學嘅喎，開翻學4日啫。有一晚嘅夜晚10點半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就摸佢個頭殼頂就好似興興地，咁啊同佢篩一次啦，又冇嘢喎。到2點半啊，半夜起身38、39度，跟住咧再篩多次就2間啦。嗰下就知道瀨嘢啦。因為始終大人我哋打咗疫苗，但係細路哥冇。咁喺呢次疫情上面，真係我係好擔心嗰2晚。咁我都幾乎冇瞓過覺。佢嘅狀況係連續2日發燒，咁啊晚晚都同佢俾佢食退燒藥，我都唔敢瞓啊。差唔多2、3個鐘，我自己校個鬧鐘醒一醒，我啊睇睇佢情況點。我仲記得有一晚，佢好似嘔下嘔下咁喺度即係發開口夢啊！我仲拍上去，喂，你做咩啊？唔好嚇我老豆啊！即係會有好多好擔心，不過都算好彩嘅。老弟嘅抵抗力都好，咁佢2日嘅發燒過咗之後咧，佢就基本上都冇問題啦。咁啊，跟住隔咗3日之後就輪到我啦。嚇，前面3日我自己快篩咧都係陰性，咁到前日開始自己都知㗎啦，開始哇唔對路啦，喉嚨痛，咁啊跟住就陽性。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台灣做 PCR 嘅情況。第2日嘅朝頭早，差唔多9點鐘我就帶佢，就到我嘅屋企附近咧一個流動嘅快篩站。咁啊隔咗1日之後咧，就手機收到短信確診啦。然之後就需要申報邊個係陪同佢嘅人，咁啊一齊咧收到個隔離令，開始就居家隔離生涯。老弟，你現在有比較好了嗎？有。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嗎？我現在在寫生字。你聲音都沙啞嘞。對呀。你可以告訴我嗎？你這2天狀況如何？我要開始確診的時候，我一開始就覺得很冷。還有呢？然後到最後就不會冷了。大概冷了幾天？就1天而已。然後晚上發燒的時候，誰照顧你的？是爸爸。媽媽在幹嘛？她在旁邊滑手機。你還有其他不舒服的地方嗎？沒有。有咳嗽？沒有。有喉嚨痛？沒有。都沒有。還有就是聲音有點沙啞，對不對？對。他這次的狀況其實比起之前小時候什麼腸病毒那一種，他還來得輕鬆。所以或許就這樣吧。這2天呢，爸爸是怎麼照顧你的？我帶你們去看。爸爸幫我準備很多東西。介紹一下。這個是枇杷膏，這個是我的，這個是爸爸的。真的兒童版，甜甜的，對不對？而且我每天喝半顆檸檬。對的，我買了很多檸檬，然後我跟老弟會1人1半，然後去裝成檸檬汁，我們再泡水喝，很難喝，對不對？但是這個是很有效的。還有什麼？還有我們有2顆橘子。對，每天我們都會吃橘子，然後把維生素 C 我們補充很多。旁邊這種發泡錠呢，就是我吃的，有小孩子目前還不太適合。如果有小孩子確診不舒服的話，記得要準備這個。走吧。今次疫情咧，就有好多人鬧政府，要疫苗又冇疫苗，要快篩又冇快篩咁樣。香港係差唔多2個月前就大爆發啦，新聞都報晒嘅，其實個個都知嘅。所以喺香港爆發之後，我香港好多親戚都中招。咁啊，我已經提前做好多樣嘢。其實我覺得新聞你睇到嘅情況，應該大家有個預先準備，就唔好臨時出現嘅時候你先去準備。咁變咗你嚟鬧人都冇用。其實香港爆大疫情之後，就出現咗冇快篩，買唔到。所以咧，我媽一早同我講：你入定貨啊咁。咁喺疫情前我又入咗差唔多有20幾盒，一盒就2劑。圍翻起都其實好貴㗎，一盒咁樣2劑係500蚊台幣。即係圍到1劑係250蚊台幣，其實非常之貴。
咁我一次過就買20盒，咁啊用到而家再嚟冇啦。好啦，咁問題嚟啦，咁點算啊？台灣政府係排隊嘅，呢款就係台灣排隊嘅，攞住個健保卡實名制，咁啊一個禮拜攞5支咁樣一盒，一支就100蚊台幣。咁呢個咧真係得來辛苦啊！我話你知，係老弟確診咗之後咧，我外母啊，即係佢嘅外婆啊，就驚我哋冇快篩，跟住咧就去排隊，都排咗話差唔多成2個幾鐘頭先買到。咁我而家嘅快篩咧，大概應該頂到個零禮拜到啫。咁啊，得翻2條路啦。一係你就去買貴嘅，或者你要平嘅你就排隊啦。咁而家好彩多咗第3個渠道，因為上個星期台灣政府就開放咗可以入口快篩，咁變咗我就揾我香港嘅親戚朋友咧，就幫我寄過嚟。因為香港好多朋友佢嘅小朋友都有確診，咁啊就教咗好多方法，包括頭先老弟講嘅檸檬水啦。當佢哋病嘅時候咧，最需要就係小林退貼，呢度一塊，呢度一塊咁樣，咁啊一盒有6片，我一晚我同佢幾乎中1盒噶啦已經，所以要照顧佢就呢個必備嘅，同埋仲有咧就係冰枕，我一共咧準備咗4個，咁啊阿虎媽仲問我係咪黐線㗎買咁多，咁你諗下會溶雪㗎嘛，特別呢一個形狀，即係個形狀最舒服到啫，夜晚嘅時候佢就靠呢個先瞓得着覺。因為香港都出現咗就係冇必理痛，周圍都買唔到，咁所以喺香港已經揾唔到必理痛嘅時候，我已經預先咧就買咗5盒啦，咁啊食咗盒，而家仲有4盒，所以我覺得疫情咧都要靠自己。香港爆發咗咁大件事係對我最大嘅提示，咁所以就好緊要。究竟而家係咪仲有2間呢？依然咧都係2條線㗎，我諗起碼都要等多3、4日先至咧變翻1條線，即係今次疫情咧，大家一定要做好準備。如果有朋友仔係即係好彩地未確診，咁記得咧就準備定物資，因為我哋話俾你知係隨時會中嘅。講咗咁耐咧，其實我一路都忍住咳，差唔多我都要去休息一下。這一集要結束咯，老弟幫我做結尾。記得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我們下次見咯，拜拜。聲都沙晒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們全新的牛肉乾已經推出咯，台灣地區的朋友可以直接到蝦皮網站去購買。香港地區嘅朋友可以直接 WhatsApp 俾我哋，詳細嘅資料我會放喺影片下低嘅說明欄度。超好吃的，快來買哦！